今日搭車睇櫻花啦。是，哇！超多人啊今日。係啊。睇下新聞啦，佢話開晒佢話咩東京啊咩？嗰個塔就係觀景塔嚟喎，就係上去望呢蘭櫻花啦。好，開得唔錯喎。你想影埋個太陽？都開咗7、8成。佢咁啊，染井啦。呢波開得好靚。但係呢個咧就唔係全部就係要低下坡咧。呢邊有條河仔，咁個景都唔錯啊。呢度滿開呢啲卡係靚啊！呢啲。佢因為佢低啊嘛，係可以加個人落去。嚇！我以前我見就應該呢個時間。哇！呢一段啊，開得好勁啊！你這沒拍下來，太可惜。說也沒啥事，但是就已經沒拍下來，就拍下來。我得意嘅大樹喎。有少似咩非洲嗰啲馬達加斯加嗰啲。呢度有啲特登要揾咩？呢個卡又好靚。係啊。其實好靚嘅，爭咗落。係。已經開到好密㗎啦。
兩位女士又慢慢排隊過嚟啦，係嘛？仲未見佢哋生話攰喎，今日真係難得啊！仲冇3萬米得嘅。兩位仲有笑容嘅。5點鐘收檔啦，佢哋。咁早啊！